區，一個就係七星岩，一個就係鼎湖山。咁呢一片咧係屬於七星岩佢嘅星湖當中分出嚟嘅一批喺外圍嘅，我哋叫仙女湖。因為我哋七星岩咧喺翻肇慶嚟講，都屬於一個好有代表性嘅景點嚟㗎啦。因為好多時候問到啲團友話有冇去過肇慶啊？未有喎，或者話都去過喎。咁去肇慶有冇去到邊度玩啊？去七星岩啦咁樣，或者你問到可能肇慶嘅景點，第一個印象可能都會係七星岩有時候甚至問到喺肇慶有冇邊啲靚嘅地方或者邊啲名山，可能你哋嘅印象都係七星岩。其實七星岩咧就唔算係名山另外一個名山係叫鼎湖山，喺我哋陣間過去嗰地方嗰邊嗰座山先係叫我哋肇慶嘅名山。因為七星岩嚟講嘅話咧，佢其實存在嘅時間咧最好嘅時候都係喺明朝先開始嘅。但係咧一路以嚟咧都係吸引咗比較多啲我哋古代叫做文人馬客過嚟呢邊去參觀遊玩。咁特別係以前啦，咁佢哋做文人馬客咧都好中意啲得閒睇下風景，跟住咧就吟詩作對對下古詩。咁所以喺七星岩好多嘅一啲石壁上面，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古代嘅好著名嘅詩人咧係雕刻咗好多佢哋對於我哋七星岩嘅一啲評價啦。咁甚至喺我哋依家近代嚟講，有一句詩詞咧係極度咁樣去讚賞咗我哋七星岩嘅美麗嘅呢個景觀嘅。呢個詩詞咧，佢話借得西湖水一環，更宜陽朔七堆山。即係話我哋七星岩嘅水係有西湖嘅水咁靚，我哋七星岩嘅山係有陽朔嘅山咁靚。所以嘅話咧，你嚟到睇嗰次七星岩之後咧，你就相當於你去過一次西湖，亦都係去過一次我哋桂林陽朔嘅山水，都已經睇到晒㗎啦咁樣。